原來呢個樂豐集團咧呃錢喎，係咯，呃錢非法集資喎，同埋不實陳述，叫人哋就簽個人擔保佢啲樓盤喎，係咯，同埋又喺埋啲九唔搭八嘅地方咧就起樓喎，咁呢啲樓你喺正呢個咁嘅洗衣街呢度，即係個人流係喺油尖旺區嚟講咧，算係最靜噶啦。你喺度賣樓，又賣到喺正，同埋又喺正呢個樓市下跌嘅時候賣盤賣樓，咁梗係賣唔出啦，梗係搞到啲人坐艇啦，哇係累死人啊！你真係啊，周小姐你自己自殺算啦，你唔好自殺之前喺度害人啦，害死人啊！因為賤格嘅周小姐你真係，周小姐你真係好賤格啊真係，唉真係。伊麗莎白又冇中文名，改個名啊九唔搭八，累人累物嘅真係，害死人啊真係。周小姐就害死人啊真係。係咯，賣埋啲九唔搭八嘅樓，嗰啲啊簽咗俾你啊，氹咗個人擔保嗰啲啊，真係人哋無辜，唔好話無辜，佢都係貪心。但係你誤導人咧，你都係唔啱噶啦，你都係仆街噶，落地獄啦，周小姐。